心跳開始響，心跳會響嘅咩？心臟開始響。你聽唔到嘅咩自己啊？帶着媽媽去旅行2雲南香格里拉最終回。依家我哋位於獨克中古城啊，都有句講嘢真係唔可以急，一急嘅話咧就會氣喘啊。獨克中古城位於香格里拉嘅市中心。獨克中喺藏語嘅發音嚟講呢，係寓意住月光城咁解。嗱，有別於咧麗江古城，呢度咧係充滿咗藏族嘅味道啊！嗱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喺呢啲街道咧都有多藏族嘅手信啊！而作為今次雲南之旅嘅最後一站，我最期待嘅環節終於到啦，就係同阿媽影藏族寫真啊！藏族嘅衣服啦，睇阿媽先。哇！幾靚哇！乜攞魚又似嘅？哇！你認唔到你啊！阿媽都唔認得。嗱，大家咧見到我哋笑得咁燦爛咧，千祈唔好以為咧好溫暖啊！喺呢一個時候咧，其實得幾度㗎咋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化完個靚靚妝，着住靚靚衫咧，就搭車去我哋拍攝嘅景點納帕海啦。好，各位觀眾。我哋咧就嚟到呢一個納帕海附近，揾咗個攝影師過嚟同我哋影相啦。老實講，一嚟到呢一個環境咧，見到個地下咧光禿禿咧，一條草都冇咧，真心覺得咧應該咧都唔會影到啲乜嘢啦，係咪？事不宜遲啦，馬上俾大家睇我哋嘅成品啊！呢一輯相真係靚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因為我真係唔認得我阿媽，靚到呢。哇！鏡頭一轉啊，我哋就着住套靚靚嘅藏服呢，就去到下一個景點啦。我哋而家嚟到鼎鼎大名嘅香格里拉嘅松讚寺啦，各位觀眾望下。松讚林寺又稱小布達拉宮，係雲南省最大嘅藏傳佛教寺廟啊，已經有300幾年歷史噶啦。整座寺廟呢，就總共有6個主要建築啊。從山下嘅大門行到去上面嘅主殿呢，我哋係要經過呢一個146級嘅石階啊。依家咧，我哋準備就上呢個大殿廣場，見到條樓梯嘛？係啦，依家我哋位於海拔3300米嘅高原上面，去行呢條樓梯，唔知我媽行唔行到啦？老實講，喺高原上面行樓梯真係一啲都唔簡單，條氣係特別喘噶。行完呢條樓梯，我哋終於見到呢個景色啦。嚟到5點31分，我哋嚟到呢一個土司莊園。咁呢，聽聞啦嚇，呢個土司宴呢係當地非常之有名啦，同埋呢係好多人都話一定要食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土司莊園一開始我真係以為食土司啦，原來就係集體一大班人一齊喺度打邊爐啊，任食任飲啊。不過重點唔係呢度。重點係佢哋嘅表演啊，係非常之有氣氛㗎。發財的雙手拍起來，睇完室內嘅表演，去到最後，佢
佢哋仲要有埋個螢火晚會添啊！早晨，依家嘅溫度係-5度，我哋依家呢嚟到呢個拍攝你的專屬頭條報紙吧。開山公園。冇錯，去到我哋旅程嘅最後一日，我哋就當然一定要嚟呢個龜山公園打卡，要影一個最緊要嘅一個地標性嘅景點，就係呢個無敵巨大轉經筒啦。聽當地人講嘅轉經筒呢，就一定係單數咁轉嘅，千祈唔可以雙數。同埋呢個轉經筒呢，一個人係轉唔喐嘅，至少20人啊，先至可以轉得喐噶。轉眼間，我哋就嚟到我哋雲南之旅嘅最後一站納柏海啦。納柏海係香格里拉市嘅一個季節性高原湖泊啊，海拔3266米，四周圍呢三面環山嘅，所以夏天嘅時候呢，積雪融化呢就會形成湖泊，秋冬天嘅時候呢，就會有機會結成冰，甚至乎呢淨係見到啲乾草嘅。我攞咗啲冰啊，你要唔要啊？結冰啊！而我哋今次呢，就定位一間 coffee shop， 目的就係喺度影靚相啦。望住呢個咁靚嘅湖景，嘆住一杯咁靚嘅咖啡，就成為我哋呢個雲南之旅一個完美嘅句號啦。